咁啊，DSE 裏邊咧，其實每一年嘅 Paper Two 都一定會出現圓形嘅 MC 嘅啦。咁我眼前呢個題目咧都係一個屬於典型嘅題款。咁我哋今日一齊探討下啦。咁佢已經講咗啲資料俾你聽，angle QST 係14度，angle RPS 係24度。咁人哋就要你揾 angle RSQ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已經將啲資料咧 mark 低咗喺個圖像度啦。咁暫時眼前呢個資料咧，好似諗一大餐咧，都未諗得通住嘅，因為我哋缺少一啲嘢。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佢好講明係一個 semicircle，其實暗示咗俾你聽，T.S 咧係 diameter 嚟嘅，OK？T.S 係 diameter，咁又如何咧？diameter 直徑嘅話咧，肯定有啲關於直徑嘅資料，我哋要幫到手。但眼前好似冇嘢幫到手，係嘛？咁大家記得咧，直徑相關嘅資料就梗係90度啦，angle in semicircle。但係而家我哋冇一個位係90度，咁就有個誘因咧，要大家去加條直線上去，去創造90度出嚟。咁所以我就會將呢個 join 咗個 RT，join 咗 RT 之後咧，個畫面豐富好多咯喎。第一，呢個位會係90度，係咪啊？第二，呢個位咧，我都會睇到佢係14度，因為同公形圓周角係咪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。好啦，咁個畫面即刻豐富咗咯。好，咁最後咧，我梗係要 focus 下，我哋要揾個 angle，究竟係邊個三角形啦？Triangle QRS 咧，將會係我哋最重點要考慮嘅事情，因為嗰個 angle RSQ 個答案喺呢個三角形裏邊啊嘛。咁呢個三角形裏邊咧，我哋已經知道咗呢個14度啦，係咪啊？隔離90度啦，藍色嗰隻就我哋想揾嘅嘢啦。仲有一隻角我哋要揾埋就 OK 啦，就係嗰個 angle RQS。咁 angle RQS 咧，我哋就會係24度加14度，即係38度。原因24加14就係嗰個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，我咪知道埋呢個38咯。好啦，咁最後埋單咧，你個 angle RSQ 將會係180減90再減14，係咪？再減38，呢個就係我哋最後嘅答案。OK，咁所以最後咧就係 D 啦。咁呢個題目嘅重點咧就係本身佢冇加線嘅，要你去加上去。好多同學都會問咁我點知幾時要加啊？要加嘅時候就因為佢本身有個直徑，佢都冇個位置俾你安頓到90度，咁咪有個誘因你要加咗個直線先至發揮到90度嗰個事情咯。咁啊，大家要消化一下。